好得呢隻幼蟲嚟嘅，幼蟲未有翼㗎，佢呢隻就。但係我見佢喐下喐下飛下飛下。係啊，佢而家咧好似條蟲咁樣咧，躝下咁樣㗎。佢食蝸牛㗎唔係？哦，佢會甩5至6次皮到，跟住之後就會結蛹。結蛹咧，但係佢結蛹都仲可以有限度地喐。佢個尾嗰個我哋叫黏附器嚇，黐住嘅就可以幫助佢爬咯。佢其實咧佢有啲係啊，佢有好多孢子嘅。佢個嘴都好細嘅，因為咧佢都係食啲蟻啊。咁啊，大家唔好見到佢唔好搞佢啦，因為咧佢會咧分泌啲有毒嘅汁液咧喺個背脊嗰度嘅。啊，有啲大啲嘅雀仔可能有啲鷺鳥啊嗰啲都會食到佢，因為佢而家擘大，佢喐緊㗎喎，佢哋嘈醒咗啦已經。背脊咧有個 V 字嘅。嗱，其實咧佢呢種咧叫做中絲啊，係啊，中藥嚟，係啦，變色樹色，前嗰啲親戚嚟㗎，呢個。